大家好，我係蘇建樂，我今日要唱嘅歌係繼續走，多謝大家。聽清楚，你哋冇人會明我連自己嘅路我都覺得唔明朗。就由當初喺舞台第一句話開始，我已經跌咗好多次，仲俾我嚟多次，仲俾我嚟放肆。我自此站定住節點依然是無忌憚，無數嘅夜晚，無數嘅離間，是讓無刀招企硬，我充滿期盼一份堅持可以改變現狀，一份天真再加多份癲狂。我知道夢想已經喺前方，我只係撐到翅膀，喺呢一條路上仲有冇同路人啊？有冇人可以放低身物同我衝啊？帶領我嘅人繼續帶領我好嗎？唔好轉彎，唔好回頭，唔好離棄我。恐怕我諗自己都會是個空吧。面對當年戰友，我保持中立。你有你嘅自由，我哋各自走。我只求我哋仍然去緊同一個終站，為咗平衡點沉澱出新嘅靈魂。堅定意志非現是我體精神，初手否認一言九鼎，不斷否認自己，諗清楚再糾正，唔需要自欺欺人。我用我真理。